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恒信移民嘅最新移民信息。每個禮拜同你帶俾大家最新嘅加拿大啲政策嘅咁樣。咁個禮拜咧就講呢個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，即係喺加拿大做留學生啦。咁政策咧就係佢哋畢咗業之後咧就可以原則上咧就可以咧就攞到8個月到3年嘅Open Work Permit 嘅工作簽證，咁佢哋可以咧即刻做嘢嘅。咁個好處咧就係嗰個一申請一遞咗表之後咧，佢哋可以即刻做嘢嘅，就唔使等到批出嚟。咁而家通常嗰個 approval 都係大概3到4個月到啊咁樣。咁有一系列嘅最新嘅改動啦，因為加拿大嘅臨時居民就太多啦，咁而家政府咧就係改例嘅。咁最新嘅改例咧就係有好消息啦，就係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咧就係通常咧就係佢嗰個政策咧就係而家唔可以就隨便可以攞到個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嘅，咁要嗰個 field of study 咧，即係你學乜嘢咧，要係嗰個學習嗰個範圍咧，要係加拿大嘅勞工市場需要嘅，咁at least 喺呢個 diploma program 嗰個需要啦 ，bachelor、master、PhD 係唔使嘅咁樣。咁加拿大有啲專上學院咧就係會有啲 bachelor degree 嘅 program 嘅。咁以往咧呢啲 colleges 咧就需要呢啲 bachelor 嘅 degree holder 咧都要係 field of study， 要佢個學習領域咧係符合到而家加拿大需要嘅一啲勞動嘅技術啦。咁譬如係醫療啊、early childhood 嘅 education， 即係幼兒教育啊、火車司機啊嗰啲先需要嘅咁樣。咁而家咧就係如果係 college 大專學院發出嚟嘅 bachelor 就唔使啦。咁其他嗰啲 diploma program 咧都係要嘅。咁譬如你攞個 diploma in business management 啊，咁係需要要攞個 field study。咁基本嚟讀 business management 咧係攞唔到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㗎啦。咁呢個政策咧係2024年11月4號之前攞到嗰個 study permit 嘅咧就唔受影響，但係2024年11月4號之後嘅咧，所有政策都受影響啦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先。咁如果你覺得係你個親戚朋友都想聽下嘅，請你同佢哋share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